哇！淨係啲排骨都有排食啊，好食啊啲排骨。你嚟咗廣州食？呢個時候炒飯亦都到咗啦，咁啊炒飯擺最後先得啦。又見到有蝦仁，呢個揚州炒飯。你喺上邊愛群大廈嗰啲字上邊嗰啲石雕都係西洋式㗎，係咪？即係有啲觀眾可能離開咗廣州好多年啦，咁翻嚟。7點2個字嗰班船，如果再遲咧就要8點啦。你可以喺嗰度睇見，哇7點2有船啊，咁你咪準備咯。各位觀眾，我哋上咗嚟餐廳，而家5點3個字嘅，早啲嚟先早啲有位嘅。呢度咧最主要咧就飲湯，因為咧佢近一德路啊，得天獨厚啊，嗰啲海味都係唔錯嘅，所以咧佢呢個餐廳嘅名咧就叫海鮮間，我都唔記得第幾次嚟食啦嚇。真係喺雲咁多攞得到米芝蓮嘅粵菜餐廳裏邊咧，係我哋食完有食，食完有食，實至名歸。就算係冇米芝蓮都食㗎嚇，同有冇米芝蓮其實唔係好關事嘅啫。冇嗰陣都成日嚟食㗎啦。到嚟眼花撩亂獨餐牌時間，我哋想食雞係嘛？因為咧仲有2聲咳，所以食雞好嘅。唔係啊，呢種呢個都好喎。係啊。係啊，呢個都好喎。如果唔係你食呢個咧？係。試下啦，呢個未食過。係啊，因為就呢一個。呢個。即係長2選1都得。有呢個我哋之前食過啦，又係非常之好嘅。喺廣州咧2間好好嘅，不過今日就唔食啦嚇。就係呢度同埋津津咯。呢個好啊，成個津津啊38蚊咋，我買68。因為仲有呢個叉燒又係絕啦。上嚟嘅時候咧，見到一堆肥肉，但係食起身好好食，一啲都唔油膩。如果唔係呢個同呢個。呢個唔好，呢個唔好，呢個太勁啦！我想食呢個。你想食呢個啊？食算咯，冇所謂㗎。不過仲有魚啦，不得不提就係佢哋嘅湯啊！咁啊，因為我哋今日有幾聲咳，所以想飲湯。之前我哋飲過呢個，今日想試下呢個。其實飲完兜湯已經飽咗㗎啦。係啊，飲完兜湯已經飽咗㗎啦。咁啊，仲有果汁豬扒，之前試過都係唔錯。今次就唔試啦，即係講翻以前食過啲咩出嚟。話羊尖椒都好喎。羊尖椒，你想食羊尖椒？睇下有咩食先。羊城五秀啊，即係點啊？即係嗰啲慈菇嗰啲咁炒埋一碟咯，蝦仁滑蛋，仲有沙煲魚頭。飲完煲湯啊，擺到。100蚊牛腩，葱油豬手，係咪唔係經常見到呢啲菜式先？葱油豬手啊！咁除此之外，仲有芝麻花，好似都食過嘅呢個。柚皮蒸排骨，哇！呢個勁。呢個都可以啊！48蚊一個例。蒸肉餅馬蹄豬肉38啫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後邊呢啲都係菜。一係食鵝腳翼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叉燒我唔係好想，好肥。因為唔舒服。咁我食過乜叫個菜啊？使唔使定係炒飯嗰啲？炒飯啊嗱，未食過炒飯喎，試下啦。揚州炒飯。係咯。好啊，試下啦。係咯。就唔叫飯。就唔叫白飯啦，係啱。咁啊。揚州炒飯定係呢？咁啊，一個湯，一個係薑葱撈麵，擔乾咧，即係攞個擔乾挑住賣嗰種啊。咁啊，我哋咧想食炒飯，係食剩係聽日繼續可以食啊，係淨係佢會食翻嘅。咁啊，一個湯，一個炒飯，就係究竟係雞定係鵝腳翼定係叉燒啦？係咪？冇咁粗熱就雞。冇咁粗熱就雞，雞咧係有2聲咳啊，都係費事啦嚇。落得食過一次，嗰啲雞都幾靚㗎。50蚊㗎。50蚊半隻，其實又唔貴嘅。係啊，好大隻。好份量夠多。不時都會推出一啲新嘅菜式，不過辣嘅就唔好啦。呢個係廣東辣啊，唔係四川辣啊。究竟我哋係幾時唔舒服咧？老婆係有發燒嘅，我係冇發燒嘅。我都冇發燒。你都冇發燒咩？嗰日係
喺骨痛。喺個天河嗰度鬼人太多，有可能係呢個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平時唔去嗰啲地方，點解我哋成日會推薦俾呢啲地方觀眾咧？就係唔係個女去，唔好鬼去。係啊，因為我哋都頂唔順嘅咧，觀眾係一定頂唔順嘅，係咪？我哋中意啲戶外啲嘢行下，因為我都知道我啲觀眾係即係比較年長嘅，咁你叫佢去玩過山車咁梗唔掂啊！我坐唔到，我叫你去玩過山車，你害你啊，係咪先？好明啲人點解咁中意去正街？唔知啊，天環會好啲啊！下次再去天河，我哋去天環唔好去正街，係嘛？即係再有下一次咁啊嚇。總之啊，喺嗰個盛咩盛啊？炳盛唔係啊，開咗嗰間常來啦。喺下次去，個女唔中意啊嘛，佢聽見常來兩個字，佢要食嗰啲咁嘅咩日式嗰啲。係啊，佢連嗰啲辣麵佢都唔食啊，佢係要食嗰啲韓國嗰啲咁樣。古靈精怪嗰啲，多人到死。定日本嘛嗰個。中招。咁啊，仲有可能又係有啲食雞仔餅食得多啊嘛，但雞仔餅唔關事，都未食晒。咁啊，老婆仲話會唔會係新冠添？係都唔出奇嘅，而家差咗咁多啦，佢啲病毒都溝到個散晒啦。其實冇乜症狀。總之我冇發燒。感冒咁樣嘅。係啊。飲熱水又冇事，飲完啖凍水又會咳嗰種就係咁咯。咪點都好啦，各位觀眾翻到嚟要注意身體啊！玩食，人多地方去少啲咁就係啦。好似我哋點樣玩，你哋點樣玩咧，其實冇錯嘅。我哋嚟呢啲海鮮街菜館，點解一下嚟住啫？係咪？係有原因㗎嘛？呢度又算平嘅。如果係講餐館嚟講咧，米芝蓮之中啊，即係唔計嗰啲食個麵就當米芝蓮，其實佢係唔貴㗎。係啊，今次已經貴，上次仲平嘅。上次唔知100出頭就。廣州唯一一間冇連鎖。佢冇連鎖嘅，佢有啲其他米芝蓮都有連鎖嘅，佢呢個冇。好多咧，你攞米芝蓮去做連鎖。係啊，呢度就唔會嘅。哇！呢個就真正燉湯。佢攞個呢啲紙嚟包。嗰啲紙，阿師傅一定要喺你面前搣開，就不能唔夠上嘅，即係搣咗先上嘅。有咩啊？有啲腩。真材實料。哇！有陳皮。有半煲都係料嚟。半煲都係料，所以點解先又講話飲完啖湯已經飽咗啫，係嘛？雞腳有啲。為咗湯過嚟嘅我哋。係啊，其實就係為咗湯，其他嗰啲都係次要嘅啫。與此同時，白切雞亦都嚟埋啦。咁梗係佢係冷盤嚟㗎嘛，所以好快手就上菜。好難接受唔到呢啲咁嘅。但係其實佢裏邊係全熟嘅喎。係啊，嗱呢度睇到我食緊雞，我咧就試下啲湯先。哇！好濃嗰啲沙腩味啊！使唔使裝飯啊？唔使。叫咗炒飯啦。叫咗炒飯。係唔使裝飯。你要唔要咧？梗唔使啦，有炒飯啊嘛。講翻個湯，嗰啲沙腩味好濃。喉嚨正啦，對喉嚨非常之好。有豉油你點下啲湯餐？好啊。仲好靚啊！夠啦，我哋嚟飲湯嘅啫。唔該你。靚女仲好客氣，俾咗個豉油，我哋點嗰啲湯渣嚟食。你哋會唔會食湯渣嘅？冰凍嘅雞。我媽後生嗰個年代咧，其實係會食湯渣。皮脆肉滑。即係嗰個年代，真係一來又冇咁方便買到嘢，二來工作時間咧又開始多啦，咁啊冇得閒煮喎，同埋咧要慳錢，咁所以咧佢哋就會喜歡食湯渣。哇！一揼到口咧，唔係好韌嗰啲感覺㗎。而且仲有肉味添，48蚊一煲真係唔貴喎，咁鬼多料。50蚊半隻，呢度真係好大隻隻雞。係啊。哇！淨係啲排骨都有排食啊，好食啊啲排骨。
你離開廣州食唔到嘢㗎。離開廣州食唔到。我就飲多幾碗湯先至食雞嘅，因為咧湯嗰啲雞嗰啲薑葱味咧，食咗之後咧湯咧影響咗佢嗰個味蕾嘅。喺呢個時候炒飯亦都到咗啦，咁啊炒飯擺最後先得啦。又見到有蝦仁，呢個揚州炒飯嚟嘅。廣州人係好中意飲湯嘅，因為咧我哋認為咧天氣熱啊，咁然之後咧你出咗啲汗喎，咁啊要補充翻啲水分㗎。咁咧我阿媽咪搬咗去肇慶嘅，咁咧佢以前仲未搬去肇慶之前咧，就經常會煲湯嘅。咁啊有一段時間咧，佢去咗肇慶住之後咧，煲呢個湯嘅，就係啊好中意煲呢個湯嘅。咁咧就去洗手間冇咁暢順嘅，但係而家就好翻好多啦，因為老婆都煲多咗湯飲啊嘛，我哋而家出去食多咗。係啊，而且出去食得就多咗咧。今日暑假又唔得閒。我飲完2碗啦，佢咧已經食咗好多雞嘅。半隻雞嚟㗎。係啊，唔係半碟，唔係半隻。湯真好飲啊！接落嚟試下，佢都係有啲會先生喺會見紅嘅，我哋廣州人冇所謂啊。同埋咧食，唔係你聽我講，嗱食廣州食雞咧，一定要嗰個啫喱狀嘅，就係佢啲雞咧夠肥啊，咁然之後師傅咧抌落去，即係煮好咗之後咧，即刻抌落去冰水裏邊，咁咧就形成咗嗰層脂肪啦，嗰層啫喱狀。呢啲喺外邊應該食唔到㗎。皮夠脆，咁咧唔會黏住口嘅，肉咧亦都夠滑。然之後呢個薑葱咧，佢裏邊唔會太鹹，唔會落好多鹽，有啲係會落好多鹽嘅。其實我哋食過好多鹽嘅，都唔係話接受唔到，但係咧最後冇咁多，佢就冇嘅。其實記得佢個雞可以幾好嘅。試下呢度。嗱，你話其他廣州美食喺海外應該都唔難揾到嘅，白切雞應該就難啲啊。就算有，都價錢比較貴啊嚇。有咁嘅雞，又冇咁嘅師傅，有咁嘅師傅，有咁嘅雞，可能又冇咁大市場。我雞腳煲咗放咗喺呢度。嗰啲洋人中意食炒麵嘅啫嘛，係嘛？雞腳。都夠啦。嗱，呢個就有少少見血嘅，係咪？最靚就呢一嚿。不過咧，食白切雞咧，眾說紛紜嘅。你喜歡邊個部位咧，都會有每個唔同嘅部位都有人中意嘅。啲雞油已經變晒啫喱狀，跟住咧佢就開始飲緊湯。我哋今日晏咗啦。其實各位如果早嚟嘅，係可以過去石室行下嘅。咁我一來考慮到我哋已經去好多次啦，二來咧晏咗嚟，你淨係喺門口睇下冇乜用。石室可能唔可以唔知點嚇？我哋叫石室啫。哦，叫石室聖心大教堂啊嘛。係啊。係啊。咁啊行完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過嚟呢度試下呢個可以真係講係隱世啊嘅米芝蓮餐廳、粵菜餐廳，仲要唔貴，又可以飲到咁嘅靚湯啦，又可以食到靚雞啊！多數咧都係一啲廣州附近啊住嗰啲阿叔啊過嚟嘅，一家幾口，咁啊當然都會有啲遊客嘅，真係好食，兩樣都好食，炒飯唔知點啊！你覺得我哋飲唔飲晒得個湯啊？飲到。飲到啊！佢話飲到嘅，試下個炒飯先啊！其實我就心急啫，如果唔係咧，應該係先食炒飯，最後食雞，因為雞係擺得噶嘛。炒飯咧放凍咗咧就唔好食。
然後除咗嗰啲葱以外咧，仲有豆腐嘅，紅蘿蔔咯，叉燒粒都係炒到出嚟有米香味。跟住夾多嚿雞，我咧都中意食呢啲部位嘅，啲雞胸，再加啲薑葱。不過其實識食嘅人咧係唔會食呢嚿，話會好鹹。早排咧喺內地有一檔好出名嘅美食節目，咁咧就係阿全紅嬋嘅大哥去煮湛江雞啊，佢湛江人嚟噶嘛。咁但係咧好遺憾咧就係佢一上到去，即刻就俾人即係做完一個湛江雞之後咧就俾人收咗。阿師傅咧，即係如果我廣州人就覺得佢唔識食啦，佢話會有啲個雞咁硬嘅，大概就係咁啊個故仔。咩話？咁硬啊！哦，第一個湛江雞又真係硬，一個厚肉啊嘛。第二咧，識食嘅咧就應該係啲肉係要硬，就唔應該要削嘅。唔係啊，佢嗰啲係好韌嘅。係湛江雞更加硬嘅。我哋呢啲咧，呢啲雞種咧已經係，即係佢係因為佢唔係扇雞啊，呢個係廣寧築地雞嚟㗎，即係食竹蟲嗰啲啊。我哋中意食啲清遠雞多嚇。係啦，湛江雞又好肥啊。湛江雞咧就會肥啲，同埋咧韌啲。咁啊，唔好講人唔識食啦嚇。而家唔知道食嗰種。係啊，唔係啊，我講阿師傅啊，即係嗰個評委啊，咁人哋食慣天南地北，唔係咩都食晒噶嘛，係咪先？至於我哋咧，就中意食呢一種嘅。需要有一定日子，但係咧，就算唔係好耐日子咧，佢都要喺養嘅過程中咧，就唔係話韞住一籠，最好係走地嗰種。咁大家見我哋去咁多大灣區咁地方咧，其實唔難嘅，有啲有個竹林咁啊，養住啲雞咁唔難啊嘛。清遠最多。清遠又好正。上次我哋去咩都正。咁然之後就運過嚟呢邊賣咯，係啊。硬啲嚟都冇位喎，後邊仲有一張台。好少台嘅。自己好少台，唔係話生意好快啲，開多幾間分店啊，攞埋隔離個鋪位就冇嘅。而家老細係啊，咁按道理應該賣貴啲先啱啦，佢係有賣貴嘅，不過咧都係10蚊8蚊咁樣。同埋以前真平嘅。咁咪食完飯再飲多碗湯。好多年輕嘅遊客咧嚟到廣州遊玩咧，咁啊，梗係去下大商場啊嗰啲啊，譬如正佳廣場咁。但係其實咧有好多咧都會嚟到呢啲粵菜餐廳啊，品嚐廣州本地美食。譬如喺我正前方就有一 pair 啦嚇，咁啊啱啱過嚟廣州遊玩完啦，咁啊梗係過嚟食啲好嘢㗎啦嚇。仲飲湯添。其實咧，以前身在福中不知福。你未去過外地，咁唔知道，都係咁嘅啫。因為呢啲太容易得到啦嚇，太容易得到啦，因為唔貴啊。你去到外省點解行極都揾唔啱嘢食嘅咧？行極都揾唔啱喎，即係只能講係自己唔識啦。但係當你去完一次之後咧，其實食嚟食去都係同一樣嘅噃。咁你知道係咩問題啊？你去上次去長沙啫，哇！佢3日都搞唔掂啊！係啊，食嚟食去都係嗰啲嘅。就食都要揾翻啲粵菜㗎。係啊，長沙我哋有冇食粵菜？喺陽山。長沙有粵菜食。長沙係南啊！我知啊。有粵菜食咩？有，上次咪去食咗嗰個陽山雞。北京路嗰間咯，北京路嗰間啊。北京路嗰間。嗰間叫咩鬼嘢？乳鴿嗰間啊。哦。
要走嗰間。係啊，走多去啊！睇嚟啲湯飲得晒喎。真係嗱，食到呢度咧，飲到呢度咧，終於見到啲廬山真面目，真係有螺片喎。咁佢喺一德路隔離有啊，唔出奇嘅嚇。分鐘喺隔離攞貨就得㗎啦。試下咪響嗰邊先。係。係。啲湯咧，終於俾我哋飲晒，肉都有半煲，個喉嚨又好似真係舒服咗。朝早嘅上嚟啊！咩朝早上嚟？今朝啊，啱啱上嚟啊！哦，係啊，係啊，唔知你諗住飲茶喎？係。咁但係到人哋中午11點鐘先開嘛。記住啊，11點鐘開門，即係中午就朝頭早唔開工啦，冇嚟早晒，夜晚啊5點嚇，早啲嚟攞位。行緊呢度叫海珠南路啊，唔係一德路嚟㗎嚇。不過其實前邊有一德路，我哋通常咧會攞翻個大嘅地名嘅。咁咧，路啊，啲人知海珠路就唔知嘅，以為喺海珠區。其實咧就喺越秀嘅，呢度屬於越秀區。OK，咁一路以嚟都喺越秀區啊，冇話曾經話荔灣區咁。有海珠城嘅咩？哦，海珠石。唔知幾多年前，幾百年前。喺呢度附近咧，仲會見到面前呢種舊屋，而且咧佢仲用緊啊！佢唔似西關嗰啲咁樣爛晒啦，冇人住㗎啦，危樓啦，咁唔係㗎噃。上邊仲喺度曬被添。到而家啱啱夠6點，條街人越嚟越多，以遊客居多嘅。喺呢度咧分幾種人嘅。第一個遊客嘅有石室啦，第二個咧就係攞貨嘅。攞貨嘅咧，其實慢慢開始少㗎啦，因為收工啦嘛。第三咧就係本地居民，陪下仔仔啊買飯咁咯。係好多嘢可以賣得到嘅呢啲玩具啊。呢度咧就仲有一個市場啊，我哋又唔行市場啊。對面咧仲有好多嗰啲玩具批發鋪頭啊，非常繁忙嘅一德路。嗱，你要睇廣州邊啲地方最多人、最繁忙咧，最即係亂中有序啊，就係一德路嘅其中係一個咯。佢又唔同話中大嗰啲，中大嗰啲其實咧係冇本地人住嘅，咁咧唔會有面前啲咁舊嘅建築物，但係咧呢度係有㗎噃，樣樣都會都有嚇，同埋已經開始有燈籠賣㗎啦，而家已經未算最靚㗎啦，遲啲咧再靚啲啊！呢度賣燈籠，賣啲兔仔嘅公仔。咁同埋如果要去石室嘅話咧，喺呢度行過去，呢度亦都係地鐵站嚟嘅。對面咧亦都開始有燈籠賣啦，有紙嘅，有電嘅。咁紙嘅咧賺得唔多啊，都係電嗰啲先賺得多。我有一次朝頭早唔知嚟呢度做乜嘢食乜嘢，行到嗰度見到有觀眾，朝頭早喎嚇，真係難得嘅。企喺附近啦，香港嘅喎，佢哋喺香港嚟廣州喎，可能去一德路遊玩完，後邊冇乜餐廳喎，可能去大三元飲茶啩，賣海味，呢度都好多海味賣嘅，中港海味乾貨批發。面前呢度就係一德路啦，你一路行咧就可以去到海珠廣場。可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咧，喺海珠廣場行過嚟一德路方便咧。山海城呢度全部賣乾貨海味。你覺得對面呢啲屋係幾時起？清朝定係民國？應該唔會清朝嘅，應該係民國嘅。屬於真係民國嘅。騎樓嚟嘅，而且呢間屋都幾大嘅喎。當時應該都有啲大戶人家，還是有啲咩地方咧？租晒俾老細，上面冇本地人住嘅啦。係。即係租晒俾海味嗰啲啊。貨倉啊。係啊。曾經咧有一段時間，一德路咧係海味批發集散地嚟嘅，會有市場㗎。
咁啊，最初以前咧，最初係賣臘腸嘅，咁啊集散啊，久而久之啊，形成咗呢個批發市場，好似喺民國嗰陣開始就已經係咁嘅。係啊，呢度鋪租亦都唔平嘅。我阿叔之前都係喺呢度租鋪揾飯食嘅啫，好驚人嘅呢啲鋪，而且咧唔好睇佢咁殘咁舊啊，總之驚人啦，好舊嘅喎，係啊，非常非常之舊嘅。咁但係咧又做到生意嘅喎，因為咧好多人又嚟到廣州咧要採購呢啲，咁啊第一時間你就諗到，梗係一德路㗎啦，哇咁大片啲片咩嚟㗎？我梗係唔識啦，大魷魚。至於我哋咧就一路往南行過去海皮邊，去睇下大鐘樓啊、文化公園嗰啲咯。咁啊，各位觀眾咧，如果翻到嚟遊玩嘅話咧，呢幾個旅遊景點都唔好錯過啊！咁仲有沙面島咯。另外咧喺度行緊嘅時候咧，你可能會見到啲貓咪咯，因為好多鋪頭咧啲屋舊啊，咁咧佢係要養翻隻貓先得嘅，咩俾老鼠咬爛晒。啱先啊，我睇小紅書搞咁樣，人哋係江蘇。哦，佢睇小紅書有個旅遊博主喺度捉咗隻貓走，就帶咗翻去江蘇係嘛？係啊，教堂嘅貓我捉到哦，喺石室嗰度捉咗隻貓走。肯定係人哋邊個係海味鋪看檔嘅咧。全部都係呢啲好似民國建築物，你係分辨得到新嗰啲唔會咁樣起個陽台㗎嘛，係嘛？新嗰啲咧後邊嗰啲就新㗎啦，或者翻新過咯。使冷氣機啊！聞到鋪頭裏邊好香嗰啲陳皮味，好香好香。咧就話啦，喂，點解廣州咁多電雞？其實佢哋咧嘅一部分咧就係咁做嘅，一個運送外賣啦。第二個咧就幫啲老細送貨啊，咁啊太重佢就送唔到㗎啦嚇。咁事實上又真係養起咗好多人嘅。嗱，大家想像一下嚇，一個電雞運咗啲貨去，咁佢賣到貨啦，老細賣到貨收錢，咪有錢交租。其實呢啲全部都要繳稅㗎，好勁嘅呢啲稅。批發市場養起好多人。養起好多人啊，所以有時候即係啲田雞雖然阻住條路啊，好煩啊，爭啲撞親人咁但係佢又唔係話冇正面嘅喎。行業升級又唔係。你全部都用前面嗰啲貨拉，都成本都貴啊，係嘛？我喺國企做嗰陣啊，咁咧要買啲禮品俾啲老師啊，學校啲老師啊，慰問啊。咁咧點辦咧？打電話去叫我阿叔送過嚟，係嘅，真係搞笑。咁啊呢個唔重要，重要係當時咧咁啊叫嗰個老伙計係真係老伙計啊，做咗好多年嘅阿叔，咁啊唔係我阿叔嘅人嘅阿叔，佢踩單車送過嚟咯。但係如果有電雞嘅話咧，就方便好多啦嘛，一陣就到啦。咁你係可以好快就即係賺到錢，效率高好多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最好管好啲咯。有部電雞咁嘅幾好生意啊，有得做㗎啦。而家我哋行緊一德路啊、13行啊呢啲咧，就係一直以嚟咧都係廣州啊貿易最發達嘅地方嚟㗎啦。宋代開始好似就已經係咁啦。我呢度都有隻貓喺度，唔知今日仲喺唔喺度咧？有冇俾人捉咗佢咧？捉咗去江蘇，嗱仲喺度嘅。呢個嚟到呢度咧，呢個叫做長堤大馬路啊。大馬路啊。咁咧係啦，呢度咧就好勁嘅。民間嘅金龍街。唔係民間金龍街係好耐嘅事啊！嗰啲政府行為咧，嗰啲冇用嘅。就係咩咧？就係好多台山嘅喺美國翻嚟台山人喺度起屋，譬如話愛群大廈都係㗎啦。咁亦都有人講咧，呢一個角落頭唔似啊，行前啲最似啊，似你估下似邊？似紐約係㗎喎，係啊，就喺呢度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喺嗰個時間嗰啲台山人翻嚟起屋咧，就係有好多屋咧，即係啲設計。梗係跟住紐約嗰啲嚟啊嘛，咪大城市啊嘛，梗係乜愛群大廈又好似點解我會知？上次去台山博物館睇嘅，咁啊然之後一睇完對翻，又好似係喎。你上網睇都大把啦。係嘛？我帶大家去睇下係咪啦嚇。我最出名嘅前邊呢個真光中學。
亦都好似係美國人嘅一個中學嚟嘅，真光係嘛？個資料係啱㗎嚇。廣州真光中學由美國基督教傳教士夏里女士於1872年創立，係咪？唔係依間嗱，不過咧就唔係講呢間啊嚇，呢間係搬過嚟嘅啫，係學懂嗰間。至於呢間咧，變咗廣州市第3中學教育集團添。哎呀，真係耐冇嚟我都唔知啊！以前呢度係真光中學長堤校區嚟噶嘛，而家變咗廣州市第3中學。都有塊牌寫住最初係嗱，長堤真光中學圖書館啊嘛，係咪？書院建於1893年噶嘛。再往前行，哇！呢度封住咗嘅，就係孫逸仙醫院啊。咧就孫逸仙醫院嘅北校區。咁咧根據資料顯示啊，佢係一個中國啊歷史上嘅第一間西醫嘅醫院嚟嘅。佢咧就同洋人關係不大嘅，雖然佢落成都係民國嗰陣，咁啊紀念啊孫中山先生啊嘛，因為孫中山先生係學醫啊嘛。又考下大家知唔知孫中山先生喺邊度學醫㗎？啊，俾啲時間你啊，我唔講答案啦。到啊多民國建築物啊，嗰個圓頂旋轉嗰個唔係啊，呢個咧就係。呢個咧就係愛群大廈啦，有冇一種感覺似去到紐約咧？即係我未去過嘅，我係唔知嘅。嗰幾支旗咁樣，其實如果你唔影到啲中文字咧，都呃到下人嘅。哦，不過唔係，右前方呢啲字係冇嘅，同埋唔會有 CCTV 嘅，紐約應該係。呢種感覺係永不過時嘅感覺，即係呢一種舊嘅建築啊！而且你睇下佢嗰個英文字咧，都係唔係漢語拼音嚟㗎？廣州話拼音嗰隻叫。係應該係咯，嗬！愛群大酒店啊，愛群啊嘛 ，hotel 啊。又奇怪喎，而且整棟咁嘅樓喺度，唔怕阻住笪地咩？唔好意思，佢其實就係仲有房間可以供應客房㗎嚇。又睇下幾錢啦，唔貴嘅，估下幾錢？幾錢啊？嗰下百幾蚊一晚。160蚊一晚，不過就好舊嘅，裏邊啲房。161蚊一晚。大家諗下民國嗰陣啊嚇，民國落成到依家啦，咁佢亦都唔夠膽翻新，即係。點解唔翻新一下？哇！你翻新啲味唔同晒，咁點掂啊？唔得唔得。成嗰啲上海嗰個咩大飯店咁樣。嚇！哦。哎呀，貴價唔飽嗰啲。係啊，而家就總之就160蚊咯。廣州啊真係大把呢啲。標準大床房196咯，就係咁啦。江景雙人房236咯，咁你入到去住一晚咧，就好似穿越咗咁嘅啦。夜晚發夢可能發到一個民國嘅夢。160蚊一晚。同阿孫中山先生一齊去搞革命咯，完全捉摸晒啲歷史啊，俾啲歷史包圍住。真係有人住嘅喎，係嘛？梗有啦，而且平咯。100零蚊怕咩啫？係咯。即係你可以住下感受一下喎。我哋梗係冇必要啦。即係特別咧，離開咗廣州嗰啲咧，翻到嚟其實可以住下。即係你喺上邊愛群大廈嗰啲字上邊嗰啲石雕都係西洋式㗎，係咪？即係有啲觀眾可能離開咗廣州好多年啦，咁翻嚟，可能佢哋離開嗰時，廣州愛群大廈再好威水啊！力大灣區又活力新廣州，各位觀眾，我終於嚟到紐約啦！呃唔呃到下人咧？真係永不過時喎！仲有好多人喺度影相嘅，係咪可以呃到下人話嚟到紐約咧？梗唔得啦，邊咁易啊！作為遊客咧，呢度係唔可以錯過㗎。哇！小妹妹開部電雞咁快嘅，喺呢度好多人影相嘅。與此同時，你亦都可以睇到海皮邊好靚嘅啲風景。到而家呢個時間，日落啦，最靚、最多人影相，嗰啲車喺嗰度排隊。嗱，靚仔就坐喺地下，好型啊！我仲話睇下有冇西餐食，係有嘅。我哋而家係再求證一下，角度影相靚喎。乜嘢啊？即係廣州第一座混凝土鋼架結構高層建築，廣州第一高樓。與歷史對話，翻嚟住下啦，感受下歷史。係又唔貴啊！
100零蚊，160蚊一晚。收嗰啲舊嘅建築物咧，如果佢活化咗，仲可以住咧，其實唔貴嘅，就係咁啦。哇，舊到非常啊！但係淨係去睇下啲畫都好啊。嗱，嗰幅圖似唔似紐約？都似㗎，台山人㗎嘛。台山人做嘅翻嚟起㗎嘛。啊，仲有愛群人壽保險有限公司啊，香港總行啊，創始人啊，斗山鎮啊。台山就係、好多都係因為台山人出國比較早。民國時期嘅愛群之後佢賺咗錢之後咧，就大部分人買地起地、投資鋪啊咁樣。以前嘅嗰條街就係咁樣樣，大家仲認唔認得？我諗睇過呢個景象嘅觀眾應該都冇乜嘅。都可能都好老啦。民國時期一成90歲起碼。前咧仲係拉車仔嘅，長堤邊啊越嚟越旺啦。五光十色啊，仲有1980年嘅愛群大廈門口係咁樣樣㗎。咁我嗰年亦都出世啦嚇。人民大廈呢度寫住係咪啊？呢個冇睇錯啦。咁而家外邊就車來車往，同埋咧為咗迎接呢個盛大嘅全運會咧，條路終於都揼開咗啦嚇，諗住鋪嗰啲新嘅，應該係。咁啲車行過嘅時候咧，就會無時無刻提醒自己，差唔多有盛事啦喎，係咪？整下呢啲咪好咯，寫下啲歷史出嚟，俾人睇下啲舊相。廣交會閉幕酒會第一屆。手術犀利到不得了，真係。係醫術好高明，醫術好。即係只不過當時啱啱落成嘅時候，梗係未有呢棟啦，咁就不得而知啦。反正佢好多年前都話技術好夠。哦，先日先紀念。可能咧服務係咪差啲啊？唔知啊，咁醫得翻唔緊要嘅，服務差啲咪差啲啦，係嘛？到呢度咧講咗咁耐啦，等緊過馬路同大家講翻。飲完佢啲湯咧，真係好舒服個喉嚨。係啊！嗱，我講咗咁多嘢啦，都唔覺得有想咳嘅衝動啊，即係唔會有喉嚨痕啊嗰啲啊，幾好啊真係。真材實料啊！你睇下佢攞幾多肉嚟煲先得嘅。嗰啲橄欖佢煲咗咁耐咧，啲味出晒嚟，真係好。唉，真係賺你可能一半到嘅啫。係啊，仲要呢個已經係算貴個兜嚟嘅，有兜平，平時都36定38。過馬路啦。愛群大廈咧，我哋呢個方向望埋喺左手邊呢度咧，咁先頭我哋睇到幅相啊，係廣州淪陷嗰日37年係嘛，應該係啦。咁咧嗰啲侵略者咧，就喺嗰排屋進嚟入城㗎啦。咁有嗰啲騎樓屋咧，同而家同嗰陣咧都係咁樣嘅格局㗎喎，一模一樣嘅。1937年用到而家嗰啲騎樓。再有冇早就唔知啦。你食飽飽睇完愛群大廈，你又可以嚟行下呢度。可惜已經錯過咗日落時間。不過今日嗰啲雲太多啦，睇唔到啊！呢個景色好靚，同埋而家開始唔算太熱㗎啦，唔似話行起身一身汗啊。雖然前面哥哥背脊都係成背脊汗，咁。喺呢個時候咧，你慢慢向前行，差唔多夠7點咧，就可以睇到大鐘樓着燈咯。咁啊呢邊就可以睇下前邊人民橋。大概再過多1個月度啊，就好啱行噶啦。即係有啲北風吹下嚟，而家都可以係啊。
嘅，好舒服啊，係冇太陽。呢排都已經算冇開始咁熱㗎啦。其實今年啲夏天都唔算熱得好犀利嘅，只要冇颱風嚟就得㗎啦。大西豪啊！大西豪仲喺度啊？你哋講緊大西豪。係喎。咁啊喺鏡頭正前方呢度行入去咧，就係仁濟路啊。咁啊，大家知唔知以前仁濟路係賣咩嘅？隔離喺醫院，仁濟路係賣咩？都知嘅。我老婆唔知講過，係賣金銀衣紙嘅，最多就係呢一度。咁然之後再行前少少，呢度係以前嘅大同酒家。咁啊，再行前啲咧就係大鐘樓啦。咁啊，再往後咧，我哋已經見到喺呢間屋嗰度咧，其實就已經係芳村嚟㗎啦。其實好鬼近嘅，即係始終又隔咗一條橋咯。今朝咧嗱，其實咧細心嘅觀眾咧睇見我件衫就知道，其實今朝咧我係去咗南沙㗎嘛。咁啊出發嗰陣咧，我聽收音機講啊，話芳村炒車好大鑊。咁學董橋係學董橋，話嗰度閃電。學董橋炒車好大鑊。咁啊就同老婆講，好彩今朝冇去芳村飲茶啫咁。咁然之後到我搞掂晒，我翻嚟1點鐘到啦，就經過學董橋啊。咁啊就係過翻海珠區嘅時候咧，見到嗰啲雪糕筒咧先啱啱執好啫，差唔多着燈啦。咁啊，其實我哋而家咧就慢慢行過去睇埋着燈，咁啊去南方大廈坐地鐵走。其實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咧，就唔使咁快南方大廈嘅，你可以去埋沙面島行下沙面咁啊，感受下啲民國風嘅建築物，好難得嘅。歐式係嘛？應該都係歐式。到嗰個鵝潭會係嘛？唔係嗰個藝術中心啊！白鵝潭藝術中心。係喺度閃緊燈喎。開着燈啊，已經都。着燈啊！又熄咗。網紅天橋啊！係網紅天橋。嗰啲人喺度影人民路嗰啲又係舊建築。係，全部都係舊建築。咁啊，其實最爽就係揸車經過，可以好近距離睇到右邊呢一棟叫做白宮啊！左邊先係白宮，右邊呢叫做東亞大酒店，應該係呢度人民路開始嘅地方。人民路一路往北咧就可以去到越秀公園啦，好靚嘅呢個時間。今日已經唔算多人啦，遲啲咧到國慶節咧，呢度全部都係人啦，啲人嚟遊玩、遊客。冇太多人，好多人。國慶節咪留喺市區玩啦，後邊幾日咪揸車去第度玩咯，去澳門去香港。而家唔算多人，啱啱好咯。其實感覺上咧，而家廣州咧啲人又好似少翻啲咁多，有時候太多好似不是太好。你喺呢度少咯？呢度少景點多。嗰日去正佳遊過，都係講嘅。今日我坐地鐵全部都係人，哇！真係頭皮發麻。我哋佢啊，一離開嗰個正佳咧，去翻天環廣場，哇！成個人好放鬆嗰種感覺咧。所以咧，我哋再講啊話，如果下次再去天河食嘢咧，就唔好理佢啦。揀翻天環廣場就算啦，咁咯。翻呢半戶外，不過女又唔中意。到洪水嚟嗰時咧，就會慢到上嚟。水浸街嗰陣啊，啲細路仔喺度玩。不過係唔俾入去。啱呢個太陽已經落山啦，差唔多7點啦。喺右前方咧就係南方大廈呢個位置，而家都幾旺啊，賣電子數碼產品啊，即係唔係手機喎，係零件嗰啲先頭海尾批發。電子批發嘅。都收工㗎啦。咁就華強北就係有道理，華強北都係咁上下嚇。即係賣嘅嘢啊。啱啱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南方大廈仲有老細裝緊貨喎，梗係啦，賺錢呢啲嘢唔使交租嘅，你估？做到佢盡，賺到佢盡㗎啦。大廈咪又係台山人起嘅，佢係大新公司嚟㗎嘛。以前咧，大新公司咧就喺呢度嘅，咁啊大嘅百貨商場，咁後來就變成南方大廈啦。
而家咧就變咗賣電子產品啦。以前係賣百貨、床上用品啊。過年嗰陣最緊要嚟呢度買張被啊，好多嘢買啊，尤其外地嘅人嚟到廣州，就一定要嚟呢度買啲嘢先走嘅。喺呢度啊，爬龍船㗎。喺呢度爬龍船，你唔知㗎？冇錯。呢度啊，元江路呢段啦。呢一度。跟住又可以喺南方大廈上邊租間房咁咪睇爬龍船。咁依家咧就唔喺度爬龍船嘅，全部去晒珠江新城嘅啊。另外而家都仲聽到啲聲喎，聽講話上邊咧養咗好多燕子㗎。啊，而家我仲聽到啲燕子叫啊，唔知係咪真㗎嚇？睇就睇唔到啊，聽聲就聽到咯。我哋終於咧就嚟到大鐘樓前面，即係粵海關啊。咁我哋會去前邊嗰度坐地鐵走嘅。咁啊睇下趕唔趕一次睇到大鐘樓開燈啦。咁啊仲有3分鐘就夠7點啊。咁啱經過，亦都睇下咯。咁至於呢棟咧就郵政博物館嚟嘅。大家如果想珠江夜遊，亦都可以喺度買飛咯。夜晚睇嘅，不過朝頭早就平啲。二維碼購票，你又可以喺個窗口位度購票，咁就得㗎啦。咁你一定要問清楚佢喎，幾時有船喎，同埋要認證嘅，即係實名制啊。咁你有旅遊證件就得㗎啦嚇。咁啊唔俾做嗰啲就唔好做，俾做嗰啲就做，咁就係咯。11點嘅啲燈開到，當然啦，你亦都可以自助購票。咁如果係人多嘅時候咧，其實自助購票方便啲，即係去到大嘅節假日啦，唔會咁少人嘅。喺嗰度排隊啊，嗰啲人喺度珠江遊3個字嗰度咧，嗰度排緊隊啲人。廣州塔，趕快嚟購票吧！等緊7點2個字嗰班船，如果再遲咧就要8點啦。咁你可以喺嗰度睇見，7點2有船啊，咁你咪準備咯。咁啊然之後咧就安檢，揸住個身份證咁就入去㗎啦。買咗飛嘅話，都幾方便嘅。應該有船埋緊岸㗎啦。夜晚靚好多嘅，都幾多人排隊喎。呢度有一批啦，後邊又有一批。我估㗎咋，因為佢咧可能分上下層嘅，咁啊分開嚟排隊啩。我估其實唔知啊。我唔係呢度排隊驗票入嚟，洋人就入咗嚟啦。幾間媒體見到咧，特斯拉車廠嘅老細，佢阿媽媽咧定居廣州好耐啦。佢好似有一次，定居廣州人哋定，唔係定居上海，更正下，定居上海。咁佢有一次咧嚟廣州喎，都有坐呢個船。咁至於咪包船，我梗係唔知啊，係咪？佢要包船都唔係好難啫，係嘛？有個好靚嘅船經過，哇！呢個最靚啊，幾層㗎，南海神廟號我估㗎咋，過唔過到咧？佢會唔會過唔到嘅咧？哇！好驚險啊！應該過到嘅，過唔到得掂嘅。好鬼靚喎！呢個船真係，夜晚黑尤其。咁啊，前邊呢個咧就係人民橋啊。時間未必就得啱啦。大鐘樓未夠鐘開燈，而家已經夠7點㗎啦，可能7點半，算唔算已經開咗燈咧？可能8點啊，唔等啊，係啊，算開咗㗎啦可能。但我覺得唔係咯。前咧就好多人喺度直播唱歌跳舞嘅，咁啊後尾咧亦都發生過一啲小爭執，咁啊霎過下氣，咁啊而家咧就成部警車等住喺度，咁就冇人霎得到氣㗎啦嚇。同埋咧擺咗一啲紅色嗰啲水馬喺度閘住啊，啲水馬就有用啦。咁係幾靚嘅。好啦，既然睇唔到都唔緊要啊嚇，我哋要嘅要睇，聽日嚟過得嘅啫。下集見，拜拜！大家有機會翻嚟呢度睇下，係真係好靚嘅。8點啊係。應該係8點啊，7點半嗰啲咁啦。你7點半？唔知。每日都唔同嘅，呢啲就係魅力所在。我哋前面坐地鐵文化公園站，下集見，拜拜。